咁咧今日咧就講補充品啦。咁啊，因為每日都遇到呢啲問題嘅，你食咩會有營養啲啊？咁樣嚇，或者食咩補充品、維他命嚇，一啲嘅魚油，咁好多呢啲問題，究竟食幾多、點食咧？咁好耐未講過午餐嘅福音會，咁我就貪心啲，有好多內容今日嚇，咁我盡量講俾你聽嚇，因為講呢個題目咧講10次都講唔完㗎嚇，咁大家啲留心聽下。好，咁咧就睇下大家有冇服用緊呢啲嘅補充品先啊嚇。腸胃嘅關於有冇咧嚇？咁啊骨啦、補眼啦、關節啦，或者降三高啦、降膽固醇啊、降血脂啊、降血糖啊咁樣嚇。免疫系統啦、增強抵抗力啦，唔知大家有冇食啦嚇？減肥啊，都多人食下呢啲嘅喎嚇。咁啊情緒啦，情緒都好多人食下。咁啊不過我睇得多唔同嘅病人咧，我問佢：咦，點解你會買呢啲嘅？哦，廣告啦，口碑啦，我覺得有需要咯，咁咪是但買一隻咯。唔知㗎，咁佢個樽寫食2粒，我咪食2粒，咁睇下食得好冇先咯，食得好咪繼續咯，食得唔好咪唔繼續咯，就係咁嚇。咁大家大部分都係可能係咁樣做嘅。嗱，其實咧補充品咧，有分可能係大致上功能性嘅同埋營養嘅，營養一啲維他命、礦物質咁樣啦，係咪嚇？功能就係我想補骨嘅，我想補關節嘅呢啲功能嘅嘢咁。但係我自己咧就咁分類嘅，係同其他唔同分類。我自己嘅分類咧就係第一，原來你要分咧邊係必須嘅，咩叫必須咧？就係你身體做唔到出嚟嘅，你要食翻嚟嘅嚇。咁你可以透過天然食物，如果你唔夠咧，你先至補咯嚇。第二就係咧按條件嘅嚇，例如哇近排好大壓力啊，哇瞓唔到覺啊，突然間有個狀況出現，咦你嗰啲維他命啊，身體裡面嘅嘢流失咗，需求量大咗，哦咁你要補充啦嚇，要改善呢樣嘢咁。第三就係強化，強化咧即係其實你啲裝好收嘅屋企，你再買啲我哋叫 nursery 嘅嘢，即係再強化下，即係唔強化都得嘅，唔裝都得嘅。不過我已經搞掂晒第一同第二㗎啦，有閒錢或者有閒嘅時間，咪搞第3樣嘢咯，強化。不過我話你聽，好多第一都未搞掂，就走去強化。明白？屋企咧冷氣啊、雪櫃都冇咧，就整個紅外線唔知咩探測器咁樣咯。咁有陣時係好嘅，但係你原來個問題未解決嘅嚇。好啦，第一樣嘢而家最 hit 咧，最多人食嘅補充品，我唔知係咪呢樣，不過我見好多病人都食緊嘅嚇，唔知你有冇食嚇？就係益生菌。益生菌咁菌又叫益生啊嘛，咁即係有益嘅菌咁解啫嘛，係咪？對你腸道有益。不過原來腸道有益，唔單止腸道，原來對你成個人都好多幫助嘅喎。所以包括皮膚啊、腦袋啊、頭髮啊，好多器官原來同嗰條腸係連結嘅嚇。嗱，有唔同嘅菌種啦，好簡單介紹，有 A 啦，有 B 啊，有咩咧？梗係有 C 啦嚇。C 啊，其實係最你常見嘅，因為即係你知啊，呢隻嘢由細跟到你大都見過呢個飲品嚇，呢係 C 菌嚟嘅嚇。咁其實咧有好多種菌種嚇，咁大部分而家食緊都係呢六類咧，有啲叫 R 菌都有嘅嚇。咁講啲菌種俾你聽做乜咧？就唔係咧啊！我好痛啊，我想補下益生菌，我求其買啲益生菌。原來唔同菌種咧對你嘅身體係唔同嘅功能㗎。有啲搞皮膚，有啲搞陰道炎都有㗎。係啊，有啲搞你譬如調節血糖都有㗎，降膽固醇都有㗎。嚇，原來唔同菌種唔同嘅嚇。咁當然我今日唔係淨係講益生菌，但係起碼你學識到一樣嘢，就唔係求其去食一隻益生菌試下咁樣。你睇咩問題先嚇，咁你就對症下藥嚇。因為有時搞胃都有㗎，搞小腸、搞大腸都有㗎嚇。咁再細分都有嘅呢樣嘢嚇。好啦，咁今日講心靈補充品，我一定要講下呢樣嘢啦。呢樣嘢係咩嚟咧？叫唔知大家有冇聽過精神益生菌？有冇人聽過啊？在呢度先啦嚇，網上就睇唔到，你知唔知啊？冇一個聽過㗎嚇。
雖然大家好熟益生菌，但係其實好即係個層面好表面嘅，仲係嚇嗱叫精神益生菌。佢同發覺咧，原來我哋腸咧做兩個好重要嘅荷爾蒙，一個咧就係多巴胺，一個係血清素嚇。原來有份搞嘅，大部分咧差唔多90%幾嘅血清素都由腸去分泌出嚟嚇。咁當然呢啲仲係好初步去研究嘅嚇。咁啊發覺咧你原來條腸好咧，你多巴胺啊、血清素都會好啲。咁血清素係咩嚟咧？患過抑鬱就會知道噶啦嚇，就係原來你唔夠血清素咧，你個人會好心叫沉好多負面嘅會嚇。咁所以咧，原來益生菌同呢啲都有關係嘅。咁所以有啲人咧，如果佢心情唔好，係因為抑鬱症啊，或者呢啲幸福嘅荷爾蒙，即係呢啲好似俾人攬住嘅幸福荷爾蒙咧唔夠嘅話咧，原來食益生菌咧都有幫助嘅嚇。所以唔係淨係腸或肚屙啊、便秘先食㗎，原來嚇。咁益生菌咧嗱，記得我講啦，第一關咧你必須嘅，益生菌唔係必須嘅。點解？你身體有嘅，但係幾時係必須咧？變咗就係你食唔夠。咁益生菌咧，呢度有5樣嘢都有益生菌嘅。你估邊樣係比較即係好嘅來源？呢度有冇人現場觀眾？納豆，第4樣1、2、3、4泡菜，即係納豆對泡菜，有冇嗱？其實咧就納豆咧就唔係個個中意食嘅，我明㗎嚇。不過納豆咧係非常好嘅嘢嚟㗎嚇，因為佢可以咧將你啲膽固醇咧降嚇。咁泡菜咧就反而唔係最好嘅嘢嚟嘅嚇，即係你可以食嘅，但係唔好長期食就得㗎啦嚇。咁所以咧泡菜就未必係嘅。咁都有益生菌嘅，呢啲全部都嚇。所以你皮膚咧食呢啲嘢嘅，你皮膚都會好嘅嚇，皮膚都會好。咁如果要揀咧，可以揀乳酪啦，不過要揀低糖啦，係咪嚇？或者揀啲味噌湯啊，呢啲比較即係有益生菌，但係又唔會太刺激你其他問題出嚟咁咯嚇。咁納豆都好嘅，但係你食唔食到咧？你食到就係你幸福咯嚇。咁如果你有食呢啲嘢咧，理論上咧你有益生菌咧，你加埋啲益生元啊，我哋所謂，咁你基本上咧就會自給自養自立，就唔使再補噶啦。除非你有肚瀉走佢嘅，或者食抗生素殺死佢嘅啫，係咪啊？咁所以咧食呢啲益生菌咧，你要起碼有100億啦啊！咁咧就食幾個禮拜，有時先會見效嘅，唔係食咗2粒就點解冇啲皮膚冇仲係咁嘅咁嚇？即係要有啲時間嘅嚇。咁呢度咧就話聽幾時食啊咁樣，個個都唔同嘅，好多研究唔同嘅嚇。咁其實都係怕胃酸揦佢啫，但係有啲菌咧已經唔驚胃酸嘅，所以或者有啲技術咧有個膠囊啊，或者包住啲菌啊，咁你就唔使驚幾時食都冇問題㗎啦嚇。好啦，頭先講益生元咧，即係所以你食完益生菌咧，你想繼續養佢咧，要食啲益生元先得㗎。咁我覺得又唔難嘅，啲生果蔬菜度啫嘛，主要係啊。咁啊，麥皮啊、蒜啊、葱啊，呢啲都有益生元喺度嚇。咁除非你好多蔬果都唔食，咁你真係要補充下。嗱，最複雜就係第三代叫後生元，而家越嚟越多產品出現後生元。後生元係一個幾大嘅商機嚇。咩嚟咧？我見呢度都冇人飲緊後生元嘅嘢㗎啦。咁後生元咧，有人唔明白佢好似熱風型菌種，哇！熱咗佢封住佢，係啊，熱咗佢封住佢，即係死咗㗎啦，死咗再封住佢啊！咁點解要咁做咧？就係益生菌嘅有益嘅嘢仲喺度，但係佢可以用喺唔同嘅地方。即係而家啲益生菌點解唔可以擺喺唔同嘅地方？因為怕熱啊，怕酸啊嘛，係咪？而家佢唔緊要啦，死咗啦，佢唔怕熱㗎啦。咁你可以擺喺你啲糖度啊，擺喺啲茶度啊。擺喺任何地方度，所以佢用途開始好廣闊嘅。所以第時嘅趨向咧係叫做第3代 postbiotics， 即係再後嚇。咁次世代嗰啲唔講啦嚇。咁即係越出越多。譬如呢啲產品咧，佢就有後生元嘅嚇。即係原來有嘅，已經有啲產品加咗後生元落去㗎啦嚇。飲品都係嘅，咁有啲冇嘅，咁啊加咗啲呢個低聚糖，呢啲係你等於係益生元啫嘛，加咗啲益生元嚇，咁啊你就唔好
高過45度咯，驚啲菌會死咗咁解，冇用咯變咗就嚇。好啦，咁啊呢個咧叫跟住講嘅叫奧米加3。奧米加3我諗都唔會因時間而突然間唔 hit 嘅，佢不嬲都係好多人食緊㗎啦嚇。不過咧，大家唔知道奧米加3係咩嚟？奧米加3係重要脂肪酸，即係必須的，必須的。但係好奇怪，呢個反而必須，即係唔知每日都需要的啊嚇。咁咧，佢有植物同動物嘅形式嘅嚇。咁有啲譬如孕婦啊會食緊啲植物啊、藻類啊嘅 DHA 啊嚇。咁啊魚油咧就 EPA 加 DHA 咁樣嚇。咁呢幅圖就話俾你聽咧，佢有奧米加3，有奧米加6，奧米加6就會發炎，奧米加3咧就會抗發炎。所以最重要奧米加3就係喂抗發炎咯。咁身體好多炎症啊嘛，其實有啲病咧你唔知佢係由炎症引起嘅，所以奧米加3嘅功能係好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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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嘅嚇，因為好多都係由炎症引起抗發炎。好啦，咁咧就腦筋啦、DHA 啦、個腦啦、眼啦，呢啲都係另一個角色嚟嘅。原來補眼補腦都係奧米加3嚇，即係成身都連降血脂血管都係奧米加3，所以係必須。如果你唔夠奧米加3咧，你好似冇事，其實慢慢有啲嘢發生，你唔知嚇。咁你保健啊、患病啊個份量係唔同㗎，唔係話食一粒兩粒嘅問題，係你想做乜嘅問題嚇。咁啊，今日講心靈啊嘛，咁原來佢都關心靈事，心臟啊、身體啊，同埋呢個減少抑鬱心靈都關事㗎。好啦，亦都係嗰句，你食得夠唔夠先？唔夠你就要補㗎啦，必須啊嘛，係咪？咁睇你夠唔夠咯嗱。我當一日平均每人食大概500至1000，當500啦，當500毫克。咁呢度有6種食物，你估下邊樣最高？好，有冇講下？魚油肯定啦，係咪？冇可能唔係啊！仲有咧，有冇第二個？三文魚係啦，個個都係咁講，一定係啦。又究竟魚油定三文魚咧？嗱，開估咯喎，時間有限，我唔想買咁多關子啦。好，第一關，紅衫魚都夠噶啦。你每日食100克咧，大概係一隻手掌掌心咁大嘅紅衫魚嘅肉咧，你夠奧米加3噶啦。但係咁，聽日咧又唔會食紅衫魚啦。聽日係咪？咁聽日食三文魚咯，1700啊。後日咧，後日食咩好咧？係啦，到黃花魚啦，哇，2100夠晒。咁我可唔可以一日食晒呢3條魚？聽日後日唔食都得㗎。但係你可唔可以一日食6條魚？呢個禮拜唔食係唔得嘅，因為佢儲1-2日就得咯。你唔可以儲太多咯，儲唔到咁多嚇。因為佢油溶性可以儲一陣嘅嚇。好啦，跟住咧話到邊個咧？哇，合桃都唔少喎，2000幾嘅喎，唔怪得補腦啦，係咪？好啦，而家剩翻2個，你又估下啦。頭先太多，你話梗啦咁多估唔中嘛？有冇收集咗2個？係繼續魚油啦，係咪？冇得輸啦，係咪？4000幾奇亞籽、奇異籽或者叫英文 chia seed 譯翻出嚟嘅嚟咯，有幾多咧？300嘅啫嚇，所以唔係你想象中咁多。其實你想象下，三文魚擠嘅油仲即係仲多過1粒魚油啦，係咪？咁點樣食法咧？奧米加3原來係好特別嘅。第一，你食天然嘅嘢咧，你真係要輪住食，唔好食死一種魚或者一種嘢，你輪住食嚇。咁咧就即係有啲人唔食三文魚咧，有食青魚或者一啲秋刀魚，呢啲都係好高奧米加3嘅嚇。跟住同三文魚有得揮嘅呢啲嘢嚇。咁但係你話奇亞籽同合桃有咩特別咧？就係佢雖然係咁高，但係佢係植物嘅奧米加3。當你要用佢嗰時咧，佢要轉翻動物嘅奧米加3，即係你要由 yen 轉翻港幣，你知係少咗好多啦，咁多例子咁嚇。不過奇亞籽係必食嘅嘢嚟嘅，即係第一關佢要食嘅嘢嚟嘅，即係你哋係愛嚟排毒，好重要嚇。有機會再講俾你聽嚇。咁如果你真係食夠咧，你唔使食奧米加3噶啦，除非你係治療。治療就唔係你去買噶，你要睇醫生啊，睇營養師
去決定啊，就唔係你自己決定噶啦。嚇，保健你一般都夠噶啦。咁啊，對於失智症啊、腦部啊呢啲有幫助嚇。咁而家係咪食魚油最好咧？哦，而家突然間題目變咗磷蝦油對魚油。咁磷蝦油有冇人食過呢度？都好少係咪嚇？磷蝦油咧易吸收啦，最重要咧佢係有呢樣叫做蝦紅素同埋膽鹼。嗱，呢兩樣嘢係重要嘢嚟㗎嚇。咁係魚油係冇嘅。咁蝦紅素咧係好強嘅抗氧化，又降膽固醇，又補腦，又降血脂，所以蝦紅素係好多功效都係。即係奧米加3已經多功效，你再加埋佢裡面嘅蝦紅素咧又多功效啊，加埋膽鹼咧補腦成分就會高好多。即係所以你愛補腦咧，一講補腦咧，你唔係食魚油㗎，你食磷蝦油會好啲嚇。當然你如果真係唔知自己病情啊，又唔知自己有冇食啲藥會撞佢啊，咁你要問翻醫護人員啦嚇。因為越強嘅嘢你知㗎啦，就會可能同其他相衝就越大嘅，會有機會。好啦，講完腦啦嚇，跟住對下就最近係隻眼㗎啦。補眼咧，我覺得哇，真係越嚟越需要啊！點解啊？因為大家可能網上嘅觀眾已經喺度一路聽一路撳緊手機睇緊嘢啦。咁手機對隻眼嘅傷害係咩？藍光嘛，係咪嚇？咁所以咧，你隻眼會乾啊嚇，好多嘢。咁補藍莓素有冇用咧？咁 hit 喎嚇，即係梗係補藍莓素啦。講咗咁多年，但係其實咧，主角唔係藍莓素，係葉黃素同粟米黃素。你冇呢兩個成分咧，你做唔到咁多，即係渣好多啊！應該咁講嚇。主角啊，呢個先至係嚇。所以你補充咧，唔該補翻啲葉黃素、粟米黃素。嗱，呢啲咧，其實你好容易食到夠㗎。但係而家你唔夠佢個手機傷害得快啊！你補翻同佢傷害咧，傷害得快過你補啊！除非你一路睇手機一路食菜啊，一路食呢啲嘢啫，係咪先？你唔係唔夠佢鬥嘅，所以除非你係唔用手機啦。而家仲係啲不過唔得啊！安心出行之後咧，個個都有個畫面㗎啦，係咪？咁除非你用翻啲舊手機，淨係打電話咁樣嚇。咁所以咧，大家就要睇下自己隻眼啊，去驗下睇下，咦哇差咗咁多嘅，咁你唔好等啦，你快啲補呢個，呢個好見效下嘅都嚇。咁粟米黃素同葉黃素嚇，就保護你嘅眼嘅。咁你話我食得夠唔夠啊？嗱，頭先講食得夠嘅應該嚇，除非你真係唔中意食呢啲嘢啫嚇。嗱，譬如菠菜啊、藍莓啊，其實藍莓唔多嘅呢啲，反而菠菜啊、青蘿蔔、青紅蘿蔔，青蘿蔔係主角嚟嘅，記住，唔係紅蘿蔔，係青蘿蔔嚇。粟米啊，粟米黃素嘛嚇，咁所以咧，你食多啲啲，聽清楚咯喎，你咁食咧，煲湯啊，你攞唔到噶。你要揾啲油去炒佢啊，即係譬如你牛肉炒粟米啊，咁你先做到呢件事嘅。呢啲係油溶性嘅嘢嚟㗎，得唔得？煲湯咧，你水溶性咧，你食咗咧，你吸收唔到佢啲嘢㗎，或者吸得好少㗎，得唔得？除非你個煲湯好油膩啦，咁你油膩你又換咗肥啊，心臟唔好咁就冇啦嚇啊！咁你用啲啱嘅油去煎佢啊，或者炒佢咧啊，咁少啲油啦最多，但係你就會攞到嗰啲營養素咯嚇。所以唔係話聽完買咗食咗就搞掂嘅，原來煮嘅方法都會影響你嘅吸收嘅，得唔得？啊，好啦，咁呢個咧就有個研究都好出名㗎啦。咁所以好多產品補眼都根據呢個研究去做佢嘅 formula 出嚟嘅嚇。咁所以咧呢個係 standard 咗㗎啦嚇，即係譬如粟米黃素2毫克啊，葉黃素10毫克啊，你見到好多產品都會做成咁。所以認住呢兩個主角，呢兩個先係主角，得唔得？有冇藍莓素咧就其次。你可以有都冇問題，但係呢兩個係主角。呢啲我求其喺網上揾呢個大，呢啲好多嘅。佢根據個呢個即係根據個研究嚟做㗎。有呢個字就係嚇。咁啲產品係 exactly 一樣嘅，同即係搞到佢一模一樣嚇。好啦，又多人食嘅，不過偏向老人家多人食嘅就係葡萄糖胺，大家應該都聽過係咪嚇？因為好多人會問我得唔得㗎食起？咁我其實調翻轉問你，你食咗得唔得先㗎？係咪先？嚇，唔係話我話得就得㗎嘛？點解咧？因為研究好參差，話唔得又得，話得又得，即係有參差唔一致嘅。咁點解咧？因為咧，第一你要食夠個量係起碼有1500嚇。咁有啲人食一粒得500，咁係唔得㗎，要1500個量，仲要食足3個月嚇。
咁最好分2、3劑食。有啲人1000、1500咁就咁一粒食咧，就唔係最好嘅嚇。咁咧仲第二咧，你要過第二關就係佢點樣組合啊個 formula。嗱，你有啲複雜嘅就係呢個叫做 sulfate 啊，硫酸葡萄胺啊，有啲叫做鹽酸葡萄胺。咁呢個係好啲嘅，呢個係好啲嘅，但係市面上有啲人買呢個嘅，所以又冇咁好嘅原來嚇。咁呢個係搞關節嘅嚇，老人家搞關節。咁有冇用咧？總之又話有，又話冇。輕度嘅、中度嘅都有啲成效嘅嚇。咁咧原來咧第3關咧就係原來有個叫 crystalline 嘅嚇，即係你變咗一個結晶體咧，就容易啲吸收嘅嚇，即係個效用係好過你普通嘅原來嚇。即係樣樣嘢咧，原來有啲巧妙嘅，就唔係咁簡單嘅都嚇。咁但係如果你好嚴重咧，行都行唔到啊，好痛啊，呢啲唔係止痛藥嚟㗎，唔係消炎藥嚟㗎，所以你食完都係會痛㗎嚇。但係慢慢會有幫助。咁但係我通常咧咁樣樣都有啲副作用嘅，咁留意下啦嚇。有啲人對叫貝殼類敏感，咁就唔好食咁多咯嚇，或者唔食啦直情嚇。咁有啲人食咗腸胃有嗰啲問題咁。嗱有啲就係複方嘅，就係會加咗 MSM 嘅。嗱呢樣有效嘅嚇。咁啊佢個量係2000至3000嘅。咁所以有時咧就係有啲人葡萄糖胺加 MSM 又有嘅嚇，有啲 formula。咁呢個係好嘅。咁我通常都會推介呢隻嘅，呢隻係再好啲嘅嚇。咁唔係太多人識嘅啫，其實呢隻嘢叫 UC2 啊 ，UC2 嚇。咁其實係咩嚟咧？其實係佢有啲雞胸嘅軟骨，你唔消化到佢喺條腸咧作用㗎，佢唔係入你血作用嘅。葡萄糖胺嗰啲係入咗你身體作用，佢都唔入你身體作用，仲快啊原來嚇，仲快。咁咧嗰啲研究咧就係發覺咧，佢可以搞啲神經啊、減痛啊咁樣嚇。咁關節炎啊、類風濕關節炎都有啲幫助嚇。咁喺幾時食咧？空肚嗰陣時食就得㗎啦嚇。咁相對咧，佢細粒啲嘅40 mg 啫，比一啲葡萄糖胺咧就大粒啲嘅，所以呢個係容易服用啲添嚇，同埋時間係短嚇。咁幾個禮拜已經見效喎呢啲嚇。咁如果有啲風濕關節炎咧，我通常第一線叫佢食咗呢隻嘢先嚇。咁有複方嘅都係可以加好多唔同嘅嘢嚇。有啲會加薑黃素啦，有啲係加其 MSM 啦嚇。咁都係抗發炎，咁會效果再好啲。好啦，降膽固醇。咁你而家降膽固醇咧做啲咩咧？食清啲咯，食少啲咯。仲有咩好做啊？做運動。咁咧就會好啲噶啦。咁就到驗血好緊張啊！冇變嘅。哎呀，我知啊，我食咗唔知咩嘢，琴日哎呀去咗旅行啊，即係會有好多呢啲嘢嘅嚇。即係其實咧就未必係咁嚇。咁你睇下自己幾高啦。如果講壞膽固醇，希望目標低過2.6啦嚇。咁有啲人話雜界，有啲過咗少少都唔知自己幾高嘅，有啲真係㗎嚇。3點幾高少少啦咁樣，或者4點幾高啲啲啦咁樣。唔食藥就係高少少咯，食藥就係高多咯，咁係咁樣定義，其實就唔係咯嚇。即係睇你成件事嘅，即係你有冇血壓高啊，有冇糖尿啊，成件事去睇咯嚇。好，咁點樣降膽固醇咧？食啲叫植物固醇嚇。植物固醇咧都係補充品嚟㗎，不過佢加咗落去啲依啲食物度咯。呢啲食物有植物固醇，咁每日2克，咁咧就可以降大概8至10%， 3個禮拜。研究講嘅。不過點解唔得嘅你？計啦，你右面菠蘿包，左面啲植物固醇，咁你唔得㗎。即係佢嘅研究唔係咁食㗎嘛。即係佢都係食清清地嘅，但係再加咗呢啲嘢落去。咁總之佢有個原理咧，就阻住膽固醇吸收啦嚇。唔好俾啲膽固醇，即係衰嘅膽固醇吸收落去，咁啊會從而降低膽固醇。咁好多研究咧就總之平均咧都降到10至大概呢個2-3個禮拜降到㗎啦嚇。咁所以啲膽固醇病人咧，我通常都會建議佢食呢隻嘢。咁佢係加落啲食物度嘅會，所以你可以揀啲有呢啲嘅食物就得㗎嚇。咁再勁啲，哇你好高喎，呢個都唔得喎，我就會介紹紅谷。唔係紅谷出咗事啊，呢排唔係呢排，上嗰排已經嚇。咁出事唔係紅谷，出事係嗰間廠。你明白？要分開佢嚇。咁紅谷不嬲都唔係你自己攞嚟食㗎，不嬲係要睇完我哋驗晒血先得㗎。有咁大件事嘅咩？係啊，紅谷咧就啲紅谷菌啦
咁咧就發酵而成嘅。咁啊，經過好多呢啲步驟，跟住咧就產生一個叫紅谷毛素 K， 呢個就等於他汀類嘅膽固醇藥，係等於啊。咁佢勁唔勁啊？降得梗係勁啦，同藥效一樣嘅勁啦，係咪？哇！咁咪食佢好過，咁佢都有副作用嘅，不過少過藥嘅副作用咯。嚇，咁邊啲人唔食得啊？哦，通常我驗肝腎功能，同埋佢唔好食緊膽固醇藥，明白？或者醫生唔建議佢食咁多嘢啦，因為可能除咗呢啲嘢，仲有其他考量噶嘛，嚇。咁所以咧就唔係個個啱食噶，啊！但係呢個係強嘅，啊，佢又係同啲藥咧都係咁嘅原理嘅，都係阻截呢件事做膽固醇，嚇，阻截佢發生。咁呢個咧就啲研究咧就發覺咧佢降膽固醇都17%㗎啦，啊都勁啊！頭先個8至10%嘛，再加埋呢個17%，你差唔多降完啦。你5點幾降到3點幾咁滯㗎，已經嚇。你3點幾降到1點幾咁滯㗎啦嚇。呢啲都係啲研究話佢有效，都幾實淨嗰啲研究都係。咁但係咧，即係所有嘢嘅副作用都有嘅。咁你點樣降低嘅副作用咧？就係呢度咧就話不如食啲 Q10啦。原來 Q10會阻止呢啲嘅副作用㗎嚇，紅谷嘅副作用。所以我有時叫啲病人食呢啲咧，我同時咧又會叫佢食 Q10 去減低個副作用咁樣嚇。個副作用係心臟機能衰退啦嚇。再勁啲嘅就係呢個叫頭先講啦，有納豆嘛，納豆激酶嚇。納豆激酶點解再勁啲啊？佢直情係即係好難取替佢嘅其中一樣。其實呢啲有一紮嘅嘢嚟㗎，一紮嘅補充品都有呢啲功效。不過佢係最出名嘅就係將你即係黐住血管嗰啲嘢咧拎走佢。呢個先係最終降膽固醇嘅終極目標。你降咗膽固醇咩？你有機會照中風。因為你抹咗地咩？其實嗰啲菌喺呢個腸度啊，嗰啲先係影響你呼吸嘅問題，明唔明白嚇？所以呢個先係終極目標。咁但係有陣時食納豆係有呢啲嘅。咁點樣食納豆同佢有咩關係咧？嗱，你睇住喎，每天200個 FU， 你唔知咩？你唔緊要，佢相等於100 gram 嘅納豆。100 gram 嘅納豆咧，嗱，而家你去啲超級市場咧，佢細細盒嗰啲叫40 gram， 即係幾啖嗰啲40 gram。咁你想象下，差唔多大半碗到咯，睇你食唔食到咯喎。嗱，你唔中意食咧就好難嘅，你中意食咧就食到嘅嚇。咁同埋唔係日日食嘅嚇，我都唔會叫病人日日食嘅，一個禮拜食一次咁咯嚇。咁都係嗰句啦，你唔要睇住自己嘅肝腎功能同埋有冇咩副作用敏感啊咁樣，對唔對黃豆敏感啊嚇，或者食緊啲薄血丸啊，唔好搞佢啦嚇，低血壓都唔好搞，細蚊仔雞孕婦更加唔好搞。呢啲強嘅嘢咧，我哋通常呢啲都叫佢唔好食噶啦嚇。好啦，哇！你有冇諗到一樣嘢啊？雙劍合璧啊，倚天屠龍，哇！一齊出，佢有啊，發覺31% 啊，咁咯嚇。咁都係嗰句，總之你問咗醫護人員先啦，呢啲真係有少少藥效嘅嘢嚟㗎嚇。所以咧降膽固醇喺香港嚟計咧就困難嘅，因為好多美食啊，係咪？你出街食即係開心㗎嘛，食嘢係咪？又要限住邊度開心嘅啫嚇，咁個人就唔開心。咁我都話啦，除咗營養均衡啦、營養補充啦，今日學識到啲營養補充，你仲要咧適當嘅運動啦，同埋咩啊？心境開朗嚇。咁大壓力點心境開朗啊？係咪先？起碼身體冇事先啦，係咪啊？嗱，我自己咧就啱啱10週年啦。10年前咧就患咗個病叫做後腹膜纖維化。咁呢個病咧會致命啦，冇得醫啦。咁用藥物咧係控制你嘅病徵啦，就唔係解決個病啦嚇。咁我咧當初食嘅藥咧就好高劑量嘅類固醇啦。咁有好多嘅副作用啦，都多到都寫唔晒啦嚇。咁感謝神啦。咁我食咗咁多年咧，高劑量咧，我都好少副作用啊。其中一樣嘢咧就係即係神俾我識營養啦，第一嚇，同埋好多弟兄姊妹為我禱告嗱，呢個真係奇蹟嚟嘅。咁即係我自己介紹咁多補充品俾人食，我而家我好彩我識呢樣嘢咯。原來識食呢樣嘢咧，你要補充幾樣嘢。
你就會負重減到好低。但係我見到啲病人係唔識啊，唔識咪喺屋企咯，翻唔到工咯，唔識咪啲皮膚咪唔好咯，唔識咪血糖高，哇成塊面咪肥晒咯，好多嘢㗎。咁你見我咧到而家都係正常翻工，正常所有都正常嚇，唔代表我裏面冇問題，不過起碼大致上都唔係好大副作用啊。所以原來好似頭先咁啦，你食紅穀原來仲有啲嘢可以阻止個副作用咁解，得唔得嚇？咁所以可以第時多句口問下，喂，我食呢隻藥嘅副作用有咩辦法可以減低佢啊？咁都好啊，係咪嚇？即係其實咧最重要咧，身體都重要，最重要我覺得心靈啊。我試過咧有一次咧，好驚啊！瞓一覺咧，因為我唔知幾時會死噶嘛，即係你唔知幾時會死嗰時，你最驚又唔知聽日、後日定邊日，咁我唔敢瞓啊！我嗰日個心靈好唔平安，我直情係唔好瞓啊！咁1點、2點、3點、4點、5點唔瞓，點解？我驚一眯埋眼咧，我聽日醒唔翻啊！哇，好恐怖嘅呢件事原來。咁啊，跟住我做咩咧？我唔記得咗做一樣嘢啊！我祈禱啊！我話神啊！哇，原來冇平安係咁恐怖嘅，好恐怖嘅嘢啊！即係你唔敢瞓啊，但係你唔可以唔瞓，眼瞓到你一定要瞓，但係你唔敢瞓。但係一祈完禱之後咧，我自己瞓着咗都唔知。自此之後咧，我俾翻呢個真平安我就唔驚啊！即係聽日死咁咯，或者呢個病咧，我唔會諗嘅。到幾時去諗咧？睇醫生商量下啊，點搞？我咪去諗咯嚇。咁我上年就翻發即係個病去翻冇食藥之前咁翻發，又再面對一次呢件事。哇！祈禱嘅功效真係好大。咁我叫啲弟兄姊妹祈禱啦。咁我去照啦，照咗之後咧，咦？醫生話冇翻發喎。嚇！我成個人都翻發晒喎，即係病徵啊，所有嘢都翻發晒。跟住我就問醫生，究竟信個 report 好啊，定信我而家呢個病徵好啊？咁你個醫生就話信 report。信 report 啊！咁我啲病徵我唔理佢都唔知係咪假咁樣。哇！神蹟出現，我啲病徵咧一路退，幾日後咧，我真係冇翻發啦，知道自己係啊。一翻發咧，即係你生命又再做個漏斗，又再嚟過啲嘢嚇。咁即係感謝神，我唔係話你祈禱就得醫治，你祈禱就一帆風順，個病仍然都在，冇走過。不過你見我即係好多人咧啊，你不如去下旅行啦，去退休啦，係嘛？去玩下啦。咁我覺得我僅餘嘅人生，我想做翻啲有意義嘅嘢。做咩？做翻自己嚇。咁啊，同你講下健康，希望幫助到更多嘅人嚇。我相信咧，真平安唔係個個有嘅，係要求啊，係啊。因為我哋有平安嘅意思就係，哎呀，加咗人工我好平安啊我。哎呀，今日咧好開心啊！今日遇到啲開心事，我好平安。呢啲唔係啊。今日咧好慘啊！我俾人減人工啊！今日咧我家人有啲事啊，哎呀，我今日唔知咩，我係好平安。呢個叫真平安嚇。基督徒又好，未信又好，你有冇呢個真平安咧嚇？即係唔係個個？我覺得唔係個個可以有呢樣嘢。係啊，我見到好多基督徒都係㗎，即係佢有事咧，你都知嘅，因為佢個樣即係話聽有事咯。但係真平安話俾我聽咧，咦，你有事？我真係唔知喎，你有事咩？唔知喎，咁咯嚇。咁我唔係要你梗唔知啦，我特登唔講啊。其實我裏面好唔開心啊，唔係呢啲啊。其實我咧都冇乜嘢嘅，我心裏面好平靜嘅。真係有事，但我心裏面好平靜。我覺得呢個係世代最重要嘅嘢。你有平安，你自然有喜樂。你經濟上唔得咩？你工作上好苦惱咩？你健康唔得咩？我覺得呢啲都係問題，唔係問題，又唔使特登苦笑咁樣。我覺得係求神俾平安你，你就會識處理。其實調翻轉，你個人平安啲嘢咧冇咁亂咧，啲嘢都即係好似我個病咁，啲嘢會退嘅會係啊。咁我又唔係求神醫治我，徹底醫治我，我求神俾佢真平安我啫。因為呢個係佢應許，神冇話天色常藍，佢應許你有平安，得唔得嚇？咁希望大家即係有呢個平安。好，我講到呢度先啦嚇。好，我哋俾掌聲 David， 好好啊，因為咧佢用到頭先佢分享就係佢過去點樣去識得去食啊，點樣去運用呢啲濕票文而幫助自己咧喺佢自己嘅身體有唔舒服患病嘅時候咧，佢懂得咧嚟到嘅去幫自己去揾合適嘅藥。咁但係我諗好重要嘅就係即係喺過程裏邊咧，頭先佢分享到就係原來即係喺患病當中咧，
最大嗰個嘅醫治係乜嘢咧？其實唔單止係藥，亦都係咧，即係禱告喎。弟兄姊妹同佢一齊禱告，呢個禱告係讓佢帶嚟嗰份嘅平安啦。所以咧，聖經會話俾我聽，就係喜樂嘅心係良藥，憂傷嘅心就使骨都枯乾喎咁樣。咁啊，但係好想咧睇下咧問阿 David 一啲問題嘅。咁我先問一個，睇下大家咧在座或者係網上面弟兄姊妹，如果你有問題嘅話，可以咧去打喺網上面，我哋會幫你咧嚟讀出嘅。咁我首先想問啦，我哋如果當中我哋有弟兄姊妹咧，我哋冇呢個專業啊，我哋唔識得去點樣去分辨到底應該點樣去揾合適嘅濕票文，同埋點樣去有邊啲應該要食，邊啲唔應該唔食嘅時候，咁你有咩建議俾我哋嘅弟兄姊妹咧，可以點做咧？嗱，首先係兩樣嘢啦。第一就係你自己嘅病徵，呢啲叫做一個叫 hints 啊，即係一個提示你自己有啲咩問題。我舉個例，譬如你真係關節痛嘅，咁呢個咪提示咯。你關節痛你冇理由補眼噶嘛，係咪？咁所以咧你要對症呢樣嘢先咯，就唔係咁啊大包圍啦，食多種維他命啦，咁你搞唔掂佢，因為你唔係針對佢咯。呢個第一樣嘢叫病徵去提示你，但係有時未必有病徵噶嘛，想保健噶嘛。咁呢樣係難啲嘅，因為你冇即係好似睇醫生。醫生問你食咩藥，我冇事啊，不過你俾啲藥我，咁俾咩藥咧？係咪？所以第二咧就係你一係做身體檢查，早啲發現一啲嘢出嚟，或者有時好得意嘅，我哋睇 report 咧，睇報告咧，我哋去睇到正常同唔正常嘅，我唔係㗎，我睇偏就嚟偏啊，就嚟唔夠啦，就要留意啦。所以你要睇下啲，譬如佢係10至15嘅，你係14或者係10.1嘅，你 report 係正常嘅，但係你當自己唔正常，血糖、膽固醇都係一樣。就唔係話，哎呀，我冇紅色啊，所以話好好咯咁樣。所以你睇翻個偏一邊，你係會早啲去預防。咁但係好啦，假如我舉個例子，我以我自己為例啦，我眼咧就有就有呢一個嘅飛蚊啦，咁就成日眼乾啦，跟住我成日一日對10幾個鐘頭電腦啦，咁我而家就食緊頭先你啱啱你介紹嗰隻黃眼嗰隻，即係嗰個牌子係啦，葉黃素我食緊嗰隻喎。咁我覺得食咗之後，我點樣知道自己好唔好咧？嗱，我有個病人咧，佢咧喺呢個新冠期間，咁我係停開咗㗎啦，即係我 clinic 停開咗㗎啦。佢打電話嚟，一定要嚟啊！我話我做咩？點解要嚟啊？喂，好危險啊！呢度好多菌啊！咁啊你唔好嚟啦。佢話原來佢發覺咧，以前食呢啲嘢咧，佢發覺都係咁啫，冇乜嘢啦。但係新冠期間佢冇買到冇食到咧，嗰幾年咧就發覺矇咗好多。有時咧呢啲食物咧或者啲補充品可能係夠你去到一個叫維持或者改善少少嘅水平，未去到治療到你復原。但係冇咗佢咧，你發覺咪問題一路差咯。你到差咗，你先至發覺佢嘅用處喺邊度咯。嗱，呢個有其一個，即係睇到有冇再差，你唔食嗰陣。第二咧就係你有冇發覺除非有啲嘢係有得量度嘅，因為你眼嗰啲冇得量度啊。你咪量度下自己近視嘅情況啊。或者你有時對翻譬如人參呢度睇到人參嘅，咦開始矇嘅，即係相對地渣嘅。咁有個老師嘅做老師啦，咁佢係嘅望到黑板咧，咦點解開始睇唔翻自己啲字嘅？即係有一日突然間喎，其實跟住我就介紹佢食咯。食咗之後咧，佢隔咗3個月度啦，望翻到自己黑板啲字，咁你知道佢有所改善咯嚇。咁我覺得咧，如果第一關嘅嘢咧，你食天然食物先夠嘅，你就唔使食啦。除非你有個狀況，咁你食補充品咁咯。好，咁我哋睇下咧，現場同埋網上面仲有冇弟兄姊妹有問題想問啦咁樣。咁我咧就如果冇嘅話咧，都想講下就係咁如果咧我哋要點樣去 alert 嘅時候，其實係咪都應該要去諮詢自己嘅即係家庭醫生或者係有相關嘅一啲嘅係營養師咧？咁點樣從咩途徑點樣可以去揾到咧？其實你譬如眼嘅，你睇翻眼科啦，專科會直接啲嘅。咁除非你唔知自己咩問題，你睇普通科再轉介啲專科嚇。咁專科會再即係喺嗰個範疇再仔細啲，我覺得會再好啲。咁佢會俾啲意見你驗乜嘢先，即係唔好一開始就自己講晒啲嘢啊。其實可能你有時啲病情咧，你自己未必掌握。我見到好多譬如胃痛啊，原來唔係，可能心臟或者心臟佢又講咗，或者胃痛佢講咗心臟，即係自己啲主觀可能講出嚟，但係就唔係講到肯定咁樣。咁等醫生去一個闊啲嘅去諗下你邊樣嘅問題咁咯，相關即係越留意多自己微細越多咧就越好嘅。咁我有病人咧，佢咧就話：哎呀，我一起身啊，小便啊好黃啊，係咪有中咗啲咩毒啊咁樣？咁咪問下咧，原來佢就食緊啲維他命 B 集。咁維他命 B 集裏面有 B1、B2、B5、B 一紮啦。咁 B2咧就叫核黃素，核黃素個黃字咧
就係令到啲小便會黃嘅，因為多咗會排翻小便道，所以原來係唔係問題嚟嘅。咁即係我意思係咧，原來有啲嘢咧，你講闊啲咧，就唔使咁冤枉揾咗太大條路咯，越多線索就越好啦，係啦。好啊，我哋再一次多謝 David 佢今日嘅分享啊，讓我哋知道咧，原來其實唔單止你要 aware 你自己身體上面嘅問題喎，原來係屬靈生命上面都係喎。如果我哋喺屬靈生命上面咧，都 aware 自己有一啲狀況出現咗，例如我哋自己到底有冇真係可能係情緒上面有好大嘅波動啊，又或者可能同人嘅相處啊，嗰個嘅人際關係啊，都有好多嘅衝突啊，咁值得我哋去留意下，我哋有冇咧嚟到時常咧去食我哋心靈嘅濕條文，包括乜嘢啊？就係咧要聽神嘅話語嚇，讀經。我哋有冇祈禱啊？我哋有冇靈修啊？我哋有冇返教會？有冇團契？你會發覺，如果冇咗呢一啲嘅係心靈嘅濕條文嘅時候咧，我哋嘅生活可能都會面對好多啲頭先所講嘅響起警號，響起警號。但係咧，唔係當你出事嘅時候咧，先至去揾信仰，而係喺你咧就係發覺，咦，已經去到咧即係響起警號咯，挨近嗰啲嘅 borderline，你就要咧嚟到去返去上帝嘅裏邊嚇。所以咧，好多謝今日 David 嘅分享，讓我哋一齊咧有一個禱告，好嘛？我哋同心祈禱。天父，感謝你透過今日嘅分享，你提醒我哋好多時我哋只係關注喺我哋自己身體健康，因為我哋見到身體有需要嘅時候，我哋好想嘅係頭痛醫頭，腳痛醫腳。但係神啊，你卻係提醒我哋就係，當我哋未發生呢一啲嘅係身體上面嘅警號之前，我哋要留意到自己嘅需要。我哋唔單止去懂得保養顧惜，嚟到去照顧好自己嘅身體，去幫助自己咧嚟到去身體上面咧有一個嘅規律，以致我哋能夠有平衡喺我哋嘅生活狀態。但係更加重要嘅提醒我哋就係，當我哋嘅生活面對唔同嘅困難同埋張力嘅時候，我哋值得去問呢一啲響起警號嘅狀況，如何提醒我哋要返去上帝你嘅身邊，我哋去尋求上帝嘅幫助。剛才 David 所分享到，佢如何能夠透過弟兄姊妹為佢禱告，帶嚟嗰份嘅平安。而呢份平安唔係任何嘅藥物能夠帶到俾我哋，而係喺禱告嘅裏邊嗰份愛、關懷同埋被接納，亦叫到我哋經歷喺耶穌基督裏邊嗰份愛嘅醫治。去到今天，係啊，神你醫治咗 David， 亦叫到佢睇到嘅就係原來身體上面嘅 symptom 帶嚟嘅係裏邊內在有好多嘅不安同埋恐懼，但係報告佢係讓佢看見神蹟就係咁樣發生，亦叫到佢今日能夠喺台上面去見證你，去將佢過去嘅經歷去整理同大家分享。主，我感謝你，盼望你繼續嘅去使用 David 嘅見證，讓我哋聽到嘅時候都去相信就係，當我哋要去尋求身體嘅醫治嘅時候，更加重要嘅我哋要尋求耶穌嘅幫助。我哋更多嘅喺禱告裏邊去依靠呢一位主宰生命嘅上帝。多謝你聽我哋嘅祈禱，禱告交託，奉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好。